噔噔噔！哇！我終於嚟到呢個數碼暴龍展啦，係香港嘅數碼暴龍展啦。Hello 江馬秀 ，Hello 睇啊 ，Hello 古樂秀，Hello 古樂秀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展咧，唔係22號，好似正式第一日。我依家9月7號先嚟到呢度，呢度已經係我喺動漫迷成日嚟到嘅地方啊！第一次嚟就係爆旋陀螺 cafe 啦，跟住之後就小影展，跟住就數碼暴龍。哦，係啊，得翻嗰時喺度喎。我想問佢張台係嗰張依句快嘢去到嚟呢度咯。竟然係咁。係啊，係啦，我哋睇下貪翻嗰時嘢先，因為我近排都入咗坑，因為呢個人同埋呢個人令到我入咗坑。幾靚喎啲嘢，佢係屬於啲問題。呢隻嘢我一直都以為佢係啲河童嘅 friend，但係原來佢係屬於天空嘅係。係咯，佢隻翼咧，哇，好搞笑啊呢個頭長頭箍。都循例第一下應該亞古獸先。嗱，嗰部機咧，影相嗰部就係呢部機啦。係啊，就入邊可以揀主題咯。我應該係全世界最遲嚟嗰個嚟㗎。我永遠都係拍過期片啦，永遠都係遲過人，不過唔緊要，大家我睇個粵語幕嘅作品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係啊，我都叫做贏過佢幅畫翻嚟，不過未拍片。係啊，我之前贏咗02幅畫，大家影下啦。好啊！抽到邊個？江馬秀，有冇大恩啊？有冇大恩啊？有冇江馬秀？有大恩啊！好，有得吸引嘅，係啦，有啲似呢個小影展啦。咁咧一到嚟咧，就見到呢個同頭先嗰個好似啊古獸啦，不過呢隻細隻啲。跟住就有個呢個場景啦，非常之靚。呢度就係講翻數碼暴龍嘅歷史啦。咁啊，我最熟悉都係頭幾代㗎啦，滾球獸的誕生啦，跟住就到動畫啦，我們的戰爭遊戲啦，02啦，02大電影啦，跟住到03啊，03大劇場版就到04啦，04都係我至愛嚟嘅。04都有劇場版嘅，不過可能冇乜人留意啦。咁跟住就有 DS 啊。我想睇大有大打嘅。咁就合體大作戰啦，跟住就咁啊就 try 啦，黑暗嘅時代。黑暗嘅時代嚟啊，係啦，跟住呢個呢個數碼暴龍 Apps 咧，聽講都幾好睇，但係我冇睇過。冇呢件事冇發生過。哇 try last 咗咁耐嘅，點解？今日你都嚟，你抽到咩個牌？跟住就係啦，跟住到2020年就係 Last Evolution 啦。咁仲有呢個平行時空啦，你要打風啊！仲有 Ghost Game 啦，跟住到目前就去到 Beginning 啦。咁我知道數碼暴龍嚟緊咧就會都有新嘅動畫嘅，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。雖然聽講呢度唔係話好大，但係我哋應該都玩好。好啦，我要影相先啦。咁我而家就繼續入去睇下啲咩睇啦。哇，好靚仔啊你，睇啊！俾大家睇個序言啦。係啦。我呢度睇下影相，轉個頭就見到呢個佈景板啦。跟住我哋吸引，好啦，吸引啦，都 OK。哦，入到嚟就見到呢度啦。下一，我一直等着你，我是滾球獸，係佢哋大家第一次遇到數碼精靈嘅一幕。好啦，呢度就係佢哋啲暴龍機啦。官方有冇出過佢哋呢啲唔同顏色嘅暴龍機，定係佢哋呢個自己後期自製啦？但係都好靚嘅，有暗閃。呢個都係
即係啲 fans 自己整嗰啲殼，跟住又換咗去個 complete 嗰部。咁咧雅式啲，但係我覺得型啲嘅呢部係啦，呢部就係彩 mon 嗰部嚟嘅，但唔確定係最舊嗰隻定係 complete 改出嚟啦，係啦。咁我成日覺得數碼暴龍嗰啲背景油畫好靚，佢嘅 style 係咁樣。係咪要對比翻佢個高度？幾大隻？係啊。呢度就天使獸啦，即係呢一幕大家都好深刻啊，所以我相信大家睇呢一幕嘅時候都特別為呢個天使獸加分啦。首先佢真係好靚仔啦，第二就呢一幕犧牲咗自己，係覺得好感動啊，咁又變翻蛋啊！我哋記得佢冇手。轉過呢邊咧就係文章啦。佢都有講佢嘅設定。就呢批可能係彩色01暴龍機嗰 set 嚟嘅，應該係呢 set 都真係幾靚，可以換文章嘅。上面影會好啲，係上面影會好啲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喪屍暴龍獸啦。咁就太一啦，有呢個文章之後就逼阿古獸進化做完全體，但係就失敗咗嘅，就變咗呢個喪屍暴龍獸啦。咁雖然啲男仔都好中意啦，因為好有型，但係佢就係進化咗呢個形態之後就失控。太一之後都知道自己唔啱嘅，唔應該咁樣逼佢進化。咁後尾就正常就進翻機械暴龍獸啦。對佢都非常之深刻啦，係佢哋嘅師傅啦。好，另翻呢邊啊！哇，光子郎冇電腦啊！我哋成日都話啊，冇咗光子郎咧，佢哋實死梗㗎，真係搞唔掂。咁光子郎部機咧，大家唔知記唔記得係有個菠蘿喺個面度嘅，就要模仿 Apple 啲機啊。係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一幕？甲蟲獸變翻呢個變咗泡沫獸啦，跟住佢喺度做 ABCDEFG 嗰 part， 我嗰集都幾深刻。我細個好中意泡沫獸㗎，覺得好可愛。跟住又食奶嘴咁樣，以前好中意畫佢。咁對於八神太一嘅每一幕啊，我都非常之深刻啦。點解我咁中意八神太一呢？就係覺得作者咧描寫佢嘅性格都特別深入啊，可能係主角啦。每一次嘅經歷同成長咧，對我而言，我都覺得佢有獨特嘅魅力嘅。即係一開頭太衝動啊，犯錯，但係佢都會知錯能改咁嘅感覺，所以我都欣賞佢。好啦。跟住就到小光嘅出現啦，第8個被選中嘅細路。嗰啲其實佢都參考咗真係啲實體嘅地方啦，係啊。我嚟緊都會剪翻日本短片俾大家睇啊。好，無絲獸啦，無絲獸嗰幕又係令人好深刻嘅。南瓜獸、礦石獸又係啦，涉谷。涉谷系嘅精靈，迪魯獸嗰個過去啦。嗱，呢個無絲獸嗰幕啊，真係。
唯一呢一幕就係最多影翻太一屋企附近有啲乜嘢，我都去咗嗰度打卡嘅。係啊，希望我可以盡快剪好段片啦。Hello， 今日晚上就好。嗰度有我，有你啊？你做主角啊？係啊，好威㗎。係咪啊？好，梗係陣影下你啦。咁呢一幕大家都好深刻啦，就係太一就中途翻咗去佢嘅現實世界，去見翻自己嘅屋企人小光啦，跟住帶咗滾頭獸嚟，但係中途都係要翻去打仗咁樣，咁就有啲人話呢一幕係有少少曖昧，但我又覺得還好啦。妹妹對哥哥嘅愛啦，對我而言係啦，雖然畫得真係有啲曖昧嘅。個進發仙人掌獸，我好記得其實佢本身最初就好嫌棄佢呢個樣嘅，但係最後進咗花仙獸都好靚嘅。好，呢度係小光啦，小光嘅設定。你有睇啊？江馬獸叫死，開門吧，江馬獸！哇！呢一幕我好中意啊，因為呢一幕啊太一好型，佢揀咗江馬獸嗰張卡，開咗對門。跟住咧，阿古獸就問佢啊，點解唔揀佢張卡咧？佢就話拎嚟收藏，都唔知係咪真啦。得個片。哦，呢一幕又係啦，打敗吸血魔獸。好哦，呢個就即係最終 boss 啦，即係佢又變咗形態，變到勁醜樣。跟住咧，呢度有隻嘢嘅，我記得有個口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呢個戰鬥暴龍獸一嘢踢個波去個口度，我最記得呢一幕。都 OK 嘅。高咗少少。哪一幕？吸血魔獸之戰啊，真係最終嗰戰，佢哋又全部超進化。咁咧，超比多獸咧本身係藍色嘅，咁之後就配合翻動畫就改咗紅色。係啊，我好記得呢一幕㗎。驚就假嘅。係咯，嗰次廣東話嘅配音都幾到位嘅配得。呢度係，跟住就四大天王啦。因為佢打贏咗吸血魔獸之後咧，大家都以為啊打贏仗啦，但係點知咧變咗有四大天王去統治佢哋。跟住話哦，呢場仗未完喎，仲要繼續打喎。因為喺佢哋翻現實世界之後，數碼世界啲時間係過得好快啦。咁所以就佢哋翻咗去現實世界可能幾日就已經變咗幾年咁樣。所以就一翻數碼世界就變到咩都唔同晒。嗰間屋係啦，呢個我都記得係木偶獸嗰個係啊，同我玩嗰個。被逼留喺度。係啊。啊！呢個就係加咗鋼鐵之後就變咗夠體嘅海龍獸。鋼鐵海龍獸，好似佢未加勁啲。鋼鐵嗰陣時係俾加魯老獸砌低咗。啱啊！妖精獸就係每試講一句嘢，就會咇一下嘅。係獅子獸啊，永遠嘅悲劇獅子獸。人哋消失先至知自己幾咁愛佢啊！呢個。悟空獸又係加鋼鐵之後佢長隻狗。係啦，冇錯。睇下 B B 好可愛哦。睇下 B 啊，睇下 B。係，呢個真係畫翻你細個嗰個樣啦。美美讓我們戰鬥。咁其實咧，有時都會覺得做被選中嘅細路，可能都會覺得啊，點解下下都要戰鬥啊？點解下下都要打啊？其實對一班小朋友嚟講，都真係幾大壓力嘅。好。呢個美美，我唔怕米田共啦，掉翻你哋。呢個垃圾桶獸啊，但係佢冇咗上面個忽嘅，點解？佢匿埋㗎。第一幕都係天堂之門。呢個天堂之拳。但係其實我記得佢係叫天國之門嘅，其實唔係天堂之門。照個天使獸嗰支係天堂之拳。係啊。品係嗰個武器嗰個名嚟嘅。哦，係咩？係話嗰啲咧，啲死飛仔戴咗嗰啲指環，哦，尖尖嘅，即係啲指環。拳其實佢係暴。係啊，原來就係嗰嚿嘢嘅 knock 咁樣咯。哦，我之前咧買咗佢嘅類似係咪 GK 啊？就係買咗佢依批公仔咯，好可愛。我係最中意一隻盲盒㗎，因為佢真係跟翻動畫。係我記得嗰個係好靚，超正。
即係就咁 show 翻出嚟都回憶翻晒嚟啊！所有嘢都呢個結局咯喎，阿寶加利獸啊！呢只好似叫係啦，靠你班細路啦，我呢班快大人係廢嘅。咁呢一幕都係佢哋最後嗰幕啦，即係道別嗰一幕，都好深刻嘅，同埋都好感人嘅，因為經歷咗咁多嘢，最後都係要分開，跟住就上呢個電車就離開，返現實世界啦。就呢一幕啦，拜拜啦，跟住我美美頂冇喺度喎，即係佢呢一幕係就係話，喂，其實仲有成個暑假啦，咁樣不如我哋玩多幾年先至翻去現實世界咁樣，但係佢嗰個咩日食定乜鬼嘢，令到數碼世界同人類世界係同步咗時間，所以佢哋都話唔得，你哋一定要翻去。如果你唔翻去就以後都翻唔到去，跟住佢哋就逼住要叫做道別啦，跟住就翻咗去啦。咁但係突然間02咧就好似講到佢哋好快就重逢翻啦，所以就有啲搞笑。但 anyway 啦，就01係真係好好睇嘅，係啦。好睇下呢啲嗰啲 storyboard 啊。哇！感人啊！呢一幕真係〜拜拜啦！好，咁其實都真係差唔多去到尾聲啦。咁出到嚟咧，就見到 show 翻頭4代唔係嘅，去到合體大作戰嘅少少嗰啲設定啦。咁02就係大富啊、賢仔啊。咁02其實繼承01嘅嘢嘅。咁雖然唔係好多人中意啦，咁但係對我而言啦，細個都好深刻嘅一套，因為講佢哋大個咗，你睇下咁樣，佢大個咗咧，仲靚仔咗咁樣啦。咁呢個直頭講埋佢哋結局啊，有咩即係生咗下一代啊，跟住就承繼下一代。其實呢一幕我係好感動嘅。雖然好多人都可能唔中意佢哋啲職業啊或者配對，但係我自己係對於承繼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幾感人。係啦，咁跟住啦，02嘅 poster 啦，好啦，到03啦，03就好多中意玩卡嘅人好中意嘅一代，有啟人啊、劉基啊、建良啊，嗱建良係香港人嚟㗎，咁啊，仲有佢哋啲獸啦，有冇？有啊，第2獸啊！呢個就成日廣東話睇嘅就講微溫體啦，咁但係其實日文係講冇問題，係啦。咁你廣東話冇理由講翻冇問題啊嘛。跟住咁03其實都多人中意嘅，玩卡嘅人會比較中意。好啦，呢個04啦。係啊。好啦，04我咩啲啊？我影詳細啲，好中意，係因為我會中意04。04係好睇，係啊。04咧，我諗可能日本人會一般，但係香港人咧好多人都中意04，真心嘅。我好中意，係啊，我都好中意。當技術係講你想拍就先嚟得。咦，有 try 喎！走開啊！我冇影佢哋啊，行開。try。但係有 Last Evolution 佢哋。呢兩個係。係呢兩個係。OK。睇咗 try。中間嗰陣唔知點解可以咁大嘅版面係佢。佢循例都要 show 一 show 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就 DS 啦，大門大獸啦。大門大獸。大門獸都好奇怪。係啦，但係呢套我冇睇㗎啦，已經，我去到睇到04啫。睇少少咯，即係嗰啲電視播就睇1-2集嗰啲咯，但係好睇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就算你睇1-2集，我都覺得佢係做緊嘢嘅。係，咁有機會我都睇下啦。咁一代咧叫 XCOM 睇啊。咁咧我細個咧睇完04之後就期待05啦，但係嗰陣時我就成日見到呢隻嘢嘅。但係我以為係動畫嚟，佢有個男主角咁，我呢度好似冇 show 咗，我唔知最後佢係冇畫到落去定咩，就淨係好似咁樣設計完，唔知出咗隻 game 定就算咯，就唔係動畫嚟，應該係 game 嚟嘅，或者係純粹設定一個 XCOM 睇呢樣嘢。
但我記得呢隻嘢嗰陣時係好 hit 㗎嘛，好 hit 㗎仲要有佢嗰部機㗎，我都有啊電話接機嗰部。係啦係啊，主調係一個 game 裏面有兩個角色，一個係玩呢只，然後佢同樣有兩個分歧對抗上去嘅，一個中 Alpha，一個中黃龍劍。哦，另外佢呢個係有一個細嘅 OVA 嘅，係冇喺電視播嘅。係啊，好似冇喎。嗰個係啊就純粹介紹翻皇家13騎士入邊佢裡面啲 X 抗體特殊版本嘅 character。哦，呢隻標真係一個笑話，我想講，呢隻標真係一個笑話。點解嘅？出完之後就自己冚咗呢隻標咯，冇再出。好，呢、個就合體大作戰啦。咁我都冇睇嘅，有機會可以睇下。好，呢、個係劇場版啦。嗱，呢個好正嘅奧米加手帶。其實你部手機夠歪先影得晒喎。係啦，我都有 cos 過佢哋嘅造型㗎。呢個劇場版嘅一啲設定啦，好睇啊！真係好好睇套。你最中意嘅水母獸中意水母獸，佢成係啦 set，但係佢呢兩隻好啲啊，但後尾越嚟越醜樣。佢成 set 其實我都覺得好有型，係啊，俾人吸你一種添。呢個就係喺屋企啦。呢個就係大和阿猛嘅咪嫲嫲屋企啊。跟住佢哋嘅造型啦，畫風都有少少唔同嘅。我記得佢有一兩集動畫咧，有一兩集即係普通電視動畫咧，係跟呢個劇場版嘅畫風。哦，或者邊係一兩集，但我記得有印象中，記得有一兩集特別畫得靚咗，係同呢套劇場版嘅畫風係一樣。揾球手的誕生啦，咁影下呢個太一 BB 啊，超可愛。同埋我想講嗰陣時嘅太一已經好叻仔，煮隻蛋俾小光食。其實咁細個可以開爐嘅咩？同埋嗰陣時睇咧，覺得好得意就係成間屋就留翻兩個小朋友喺度。我唔知日本文化係冇問題定咩啦，但係其實咁細嘅小朋友係可唔可以自己喺屋企？所以我覺得佢係超叻仔。佢呢套嘅風格都同平時有少少唔同。其實睇下你真係好 man 啊！最近嗰個短咩紀念係啊，紀念 PV 就 show 翻晒呢啲出嚟。其實我好中意呢個美曲㗎，係啊，即係因為佢哋啲表情好可愛啊！尤其是睇下啦，陣間睇下先，自私影，睇下佢有冇佢哋嘅由年期至到完全體嘅表情啦，嘅跑嗰個幕啦，好靚嘅呢幕。哇！呢個就係佢哋合照嗰張相啊。咁其實去到呢度就已經完啦，係啊。好，去到 Souvenir 嘅區啦，咁我就略影下啲咩啦。呢度就係有啲限定嘅產品訂啦，咁呢一隻咧好多人都叫我幫手訂嘅，我陣間再嚟訂。
呢部機咧，好多人都真係話送我鳳有得抽呢個，咁我哋而家就抽呢個相卡啦。咁我就同卡文仔一個，哇，好緊張啊！哦，你抽到佢啊！恭喜晒！耶！果然係江馬獸嘅手，係抽到海獅獸，拍咗咯！耶！恭喜晒你啊！好啦，到我啦，到阿土影啦。好啦，我要去投幣，嚇投幣，好，跟住盡快揀10秒之內。我撳兩度。哎！哇！掂啊，正！好靚仔啊！好，等佢編啦，而家就要。好正！好掂我哋。佢哋抽係好有用㗎。喂，出嚟啦！我哋接佢。哇！耶！掂晒我哋今日，哇！哇，好掂啊今日。好，而家我哋抽呢4張嘢啊！係冇錯，係呢度咧就係紅色咧就即係代表呢個火係，藍色即係代表呢個水係，綠色嘅即係草係，粉紅色即係超能力係。係。大家抽到邊個啦？好啊！咁我哋係。先入抽先。好，剪得。你抽先。不過都冇乜關係嘅其實。好。哦，美美。哦，牛剪得。哈哈。其實冇乜關係。啊！耶耶耶耶耶耶！耶！笑死！耶！影張相先。